嗰隻碟都全部歌都我自己寫嘅咁。即係有幾隻歌我自己填詞添。咁當總之啦，總之如果大家覺得好嘅，咁大家支持下。但我頭先講我話，如果覺得好，大家支持下啦。但係以後落呢位歌手，佢話俾你知世事沒如果。咁我哋有請 YG。我想講，今次喺呢度唱係 School Show 裏面最後一首歌，咁我都唔知明年會唔會有再有機會唱呢首歌，其實都冇機會唱呢首歌，所以 basically 今次係最後一次喺 School Show 唱呢首歌，所以大家覺得世事沒如果嗰啲咧，嗌出嚟唔該。到從
係咪有人出嚟㗎？